大家好，9月15號中午時間，天文台以呢個低壓系統三重奏為題，提到有3個低壓系統呢就會係形成嘅，有2個係或者會吹向香港。咁我哋根據呢個唔同嘅 AI 同埋天文台嘅預測呢，做一個綜合嘅總結。我好感動嘅，其實我喺度多謝，俾我講幾句先。好多謝大家呢，琴日回覆返我，大部分嘅網友都係好支持我每日繼續出呢個天文台嘅所謂打風天氣預報，係好感動。咁我好多謝大家呢，支持我每日繼續出片。我喺呢度呢，即係無言地感激，我會係努力更加係做好啲，為大家帶嚟一啲更加好嘅影片。咁啊，我哋繼續。咁呢2個低壓系統嘅環流呢，會喺西向西嘅過程呢，係二合為一喎。哇！即係話呢，有呢2個風呢，係將會有機會係形成一體喎。咁啊，甚至乎呢，係會變成一個颶風喎。我哋睇一睇啊。喺南海廣闊嘅低壓槽呢，逐漸發展啦。會喺今個禮拜後期星期4、5開始呢，大致方向呢移向海南島一帶方面。咁啊，由於變數都仲好大啦，喺相當外圍嘅地區啦。咁但係呢，睇呢個 AI 圖嘅預測呢，佢嘅強度都幾勁嘅，係啦。嗰個風嗰個風眼同埋風圈呢都幾大。咁所以亦都會對香港呢或多或少有一啲影響啦，係啦。咁啊，今個禮拜4、5開始呢，就華南沿岸、香港、澳門呢間中會有雨，風勢呢係會逐漸加強嘅。咁澳門同香港都相當之接近啦。咁今個波呢，澳門同香港呢都會係受佢影響嘅，係啦。咁咪話呢，本身有3個嘅，咁而家頭一兩個呢，即係喺佢哋喺同一區呢，有機會合體啊，係啦。咁啊，提到第3個嘅潛在低壓啦，睇衛星圖嘅話呢，佢喺西北太平洋嘅另外一個對流雲嚟嘅，咁即係話呢，佢有機會喺下個禮拜，今個禮拜尾21號、22號開始呢，係逐漸增強啊！會喺下個禮拜23至24號呢，係逐漸移向呂宋同埋即係相關嘅方向，受住呢個天氣影響啦，高空擾動影響。今個禮拜週初呢，暫時嚟講呢，都係天氣相當之炎熱，今日都成30幾度，係啦。咁我睇翻再睇少少嘅一啲詳情啦。咁佢會合體嘅，咁合體嘅話呢，衛星圖就話啦，第一個同第2個嘅低壓區呢，呂宋同埋佢東面嗰個第2個嗰個低壓系統呢，本身以為佢會分開打，吹向香港啦。咁但係呢，佢就而家話位置相當之接近啦，睇嚟會有機會融合成為一個大型嘅低壓區，係啦。咁強度就應該唔會弱㗎啦，只不過呢，到底佢會有幾近香港？咁睇翻佢嘅路線圖啦。根據呢個 AI 人工智能同傳統預報呢，咁佢都係有機會呢係橫過南海北部，喺香港南面對出呢300至400公里掠過。咁如果佢再吹接近啲呢，咁就要睇佢個路徑點樣行啦。咁始終仍然喺好外圍啦。暫時嚟講，即係話到底有幾近香港呢？未知之數，但係應該會最少喺400公里左右啦，係啦。再近啲就應該會可能係200零公里都有機會嘅。
咁根據呢個天文台科學主任就話啦，呢幾個風呢，一個會比一個強嘅，係啦。咁大家就要留意翻啦，隨時咧留意翻天文台嘅最新天氣預報。咁你睇到嗱，而家睇圖嘅話呢，有一個係菲律賓以東㗎啦，有一個係有一個高空擾動嘅雲團啦，咁樣。咁所以咧嚟緊週末應該或多或少咧都會落大雨啊，即係會有佢嗰個雷雨帶啊，同埋嗰啲雲呢。咁會為香港帶嚟持續嘅雷雨區咁樣啦。咁就算佢唔係正面吹襲香港呢，今個週末落雨落翻一兩日雨呢，都係好正常嘅事嚟嘅，係啦。咁好外圍嗰個第三，即係好而家第一個同第二個呢就會合體啦，將會合併啦，將會即係佢哋兩個風呢就會融合埋一齊。變成一個更巨大嘅風啦。咁吹嚟香港之前呢，咁佢禮拜4、5開始係逐漸靠近啦，所以暫時嚟講呢，去到星期3、4呢，未來幾日嘅天氣呢都係相當之炎熱。咁但係個別地區呢會有間中嘅驟雨嘅。咁我今日都會出去深水埗啦。咁去到星期4先開始會有雨，4、5先開始有雨。呢個週末呢，即係你預計可能星期5、6日呢3日呢，都係間中會係持續有雨啦。佢話會集中降雨喺廣東，係啦。咁啊，現階段嚟講就好難去準確預測啦。但係應該就係集中喺星期5、6日呢3日嘅，係啦。咁啊，禮拜6就應該食正，即係可能會比較大風大雨咁啦。咁啊，星期4開始就天氣會逐漸轉差啦，係啦。咁就星期4、5開始間中嘅風勢會增強，局部地區會有出現雷暴啦。日間嘅時候呢都係短暫有陽光，個別地區呢會有幾陣驟雨。出門呢，今個禮拜3、4開始呢就帶把遮會穩陣啲啦，係啦。咁打風前通常都係比較熱㗎啦，唉，即係好極端咯。而家天氣就係打風前呢去到33、34度，係啦，去到成30幾度，跟住呢，一嚟到呢就連續可能有落2、3日雨啊咁樣咯。而家啲天氣好極端，一係就好乸熱，一係呢就變到呢係持續咁樣有雨啊、雷暴啊咁樣。其實而家嗰個天氣，大家唔即係其實你喺呢度，我唔知大家有冇關心呢個天氣嘅變化啦。但係其實呢，我由細到大呢都係對天氣呢好敏感。即係你會發覺呢，上年呢個時候唔係應該開始轉涼嘅咩？但係你會發覺今年呢個夏天係嚟到9月咯。雖然話而家係打風啦，但係其實如果唔打風嘅日子呢，日日都係33、34度，其實係。即係佢冇打風落雨嘅日子咧，嗰個平均溫度係高咗好多，係啦。所以你點解會多咗風就係咁解？你海水嗰個溫度高咗啊嘛，成個亞洲區對出嗰個南海嗰個海水溫度升高咗，自然就係好容易形成好多嘅熱帶氣旋。咁所以今年預測呢會打到11月，我都覺得係好正常。好似上年咁啊，我去咗日本，香港11月都打風，係嘛？即係你好難噶，而家成個天氣變晒，而家成個亞洲區嘅天氣都變到係好誇張、好極端咯。而家個天氣氣候兩極化咯，一係好凍，一係好熱。